瑪嘉烈咧，今日咧就想講下人性嘅問題啦。咁琴日咧，阿寶珍佢就揾我帶佢去攞物資，同埋咧就去睇，因為佢之前仆崩咗隻牙喎，佢想去鑲翻，咁啊揾關愛基金。咁我走到幾個地方咧，終於搞掂咗咁樣咯。咁我覺得咧，真係做嘢咧要揾翻個對口噶嘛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問嚟問去都係得個零嘅啫。咁同埋咧，我同佢講嘛，我有啲人咧，你一接觸咗咧，你係周身痕嘅，覺得唔舒服嘅。所以咧，嗰啲人我會避開嘅。咁我同佢講，咁我話你即係同我哋啱嘴型啦，你可以講話就可以喺埋一齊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好辛苦㗎，大佬，即係咁講啦，大家價值觀唔同咧，就好難一齊嘅。我講朋友啊，唔係講情侶嚇。咁我同佢講咯，佢係話我對佢好嘛，咁我話你首先你對人好，人哋咪會對你好咯，係咯，真正嘅朋友係會講